我細佬買咗台哪吒嘅車，23年嗰陣時候，佢就同我講佢：喂，大佬，老客戶介紹新客戶，我有3000蚊嘅優惠喎。咁我聽佢支笛就跟埋佢傻傻更更咁又買咗一台。好細佬，要jump high jump right。哇！世界仔啊，細佬！哇！買咗車佢會拉個群入去，只不過好多群友就成日講最近啲消息唔係咁好咯。咁究竟係咩消息咧？你要唔要同大家復述？倒閉噶啦，冇售後噶啦，嗰啲咯。啊，你願唔願意為你自己嘅説法去負法律責任啊？我啊，我都願意噶，都係聽翻你啫。後面呢句單有，我哋條視頻應該係出過3條話俾大家知，留意啦。唔係，我之前都有翻睇過你嗰啲視頻號，都有喺個群度分享過，講指名道姓講呢啲事。冇啲咁嘅事，引用網絡素材，係攞咗大數據。咁我哋就講車啦嚇，咁啊即係究竟係定唔係咧？大家睇翻官方嘅發布啦。但係呢隻車咧，我哋相當熟悉。哪吒幾多咧 ？YouTube 公里數行咗幾多？3萬到啫，暗夜機甲黑。哇！真係好襯喎，真係。咁你邊度學啊？500落地15萬幾嘅。睇睇遠哥點樣？我評嘅話咧就4萬內。係啊，用到佢唔得咪推落北江係啊。冇咁講，我覺得你而家用住先啦，事已經過咗去啦。我相信你細佬都唔想嘅。我冇怪佢，即係當時都係佢買咗台 V，我就問佢我話你有冇後悔？佢話冇，我賺咗噶咯。賺咗你3000啦，起碼。咁我下次買車之前就同你斟斟先好嘛？ OK。跟住加點讚，用車冇使煩。